嚟到第一睇一個位於香港深水埗喜裕周街皇族街嘅一個樓梯一房一廳，單位樓層位於1F 上一層啦。入門口呢度右轉呢，就係嗰個廳嗰位啦，呢度做咗櫃，嗰度做咗層架。右邊呢就有個雪櫃啦，係一個好似人咁高嘅雪櫃嘅。呢度呢就嗰個洗衣機位同埋嗰個雪頭面，上面有抽油煙機。行入嚟呢，呢度就有一個廁所沖涼位啦。然後呢邊就係嗰個房嗰個位，房嗰度呢有個雙層床嘅，非常之乾淨企理啦。個窗呢就係向住呢個家北福利會小學嘅，出邊有落洲位。有興趣可以點一行單轉，我有做快聯繫你。